我哋依家喺龍和口岸接40位香港團友出發，我哋嘅佛山。我哋中午11點半啊，到達餐廳食飯，有海鮮拼盤、豉油雞，仲有肥瘦相近嘅叉燒啊、松子魚、隻肉餅、香橙雞柳炒粉絲、陳村粉、臘味飯等等嘅名菜嘅，哇，睇下幾豐盛啊！依家到咗佛山最出名嘅咖啡店浮日南礦咖啡店，就係我身後呢度啦。呢度唔單止有美國西部嘅礦山景色，仲有可以見到非常之靚嘅湖景啊！跟住我鏡頭過嚟睇一睇先。原本啊，呢度係一個廢棄嘅礦場嚟噶。南山咖啡店嘅老細睇中咗呢度獨特嘅旅遊資源啊，所以喺呢度起咗一間咖啡店，依家成為年輕人必須打卡嘅旅遊景點。下晝嘅4點鐘啊，我哋翻到嚟酒店，仲有免費嘅下午茶提供俾我哋食噶，有炸春卷啊、蛋撻啊、各種各樣嘅蛋糕啊、菠蘿包啊、牛角包啊、酥皮包啊、龍婆餅啊等等，全部都係免費嘅。就連水果啊都有3個品種俾我哋任食唔嬲嘅。食飽飽，我哋翻到房。酒店係2015年全新開張嘅，所以房間設施設備全部都係全新嘅，而且一啲被鋪，哇，又白又軟熟又滑啊！你睇下我哋嘅床鋪嘅話，摸落去好軟熟好滑，呢個就係新嘅酒店嘅標準啦。酒店行出嚟，對面呢度1分鐘唔到就有個大商場啦。呢邊食宵夜、揼骨按摩，全部都非常之方便噶。晚餐有冬瓜煲雞腳、大閘蟹炆雞、凍企雞、水庫大碗魚、臘味炒飯同埋各種嘅小炒，非常之惹味噶。依家係晚黑嘅9點鐘啊，睇睇宵夜有咩靚嘢食先。宵夜有炒粉、炒麵、餃子、青菜，仲有現場阿姨幫我哋劏嘅河粉，單係粉嘅品種都有5、6種嘅。呢邊仲有白粥、皮蛋瘦肉粥同埋南瓜粥嘅。水果嘅品種西瓜、菠蘿、番石榴。我哋一日食足4餐，住新酒店，你中唔中意嚟啊？